大家好，今日咧，我哋又再次來到潮汕，相信大家睇廣東嘅十大名份睇得多啦嚇，係咪有啲審美疲勞？我哋咧個潮汕挖掘咧幾個嗰啲超越呢十大嘅存在俾大家欣賞。首先啦其中一個就係翁萬達嗰個逆修三江。就相信大家好多人睇過啊，唔會輸嗰啲廣東十大啊。翁萬達呢個最好睇呢就逆修三江啊，呢一點就已經係戰勝好多名份嘅啦。今日我哋睇呢個呢，又係名份之中嘅名份。首先講名氣先啊，翁萬達呢係兵部尚書。我哋今日睇呢個呢係宋代嘅。又係個名人，佢出名嘅地方在咩地方呢？佢係蘇東坡嘅朋友。當年蘇東坡被貶去應該係海南嘅時候，呢個墓子呢係吳福古嚇。吳福古呢係96歲就去送別蘇東坡，然後就病逝。所謂嘅終年呢就係96歲嘅。吳福古呢係一個在宋代啊，就北宋嘅時候啊，在個治學、教學呢方面係得到朝廷嘅欣賞，所以話佢係同蘇東坡又係好朋友。佢死後呢，蘇東坡呢就幫佢寫祭文，就幫佢提咗好多詞，所以話佢都係個歷史名人。呢一點個名氣又係都唔會輸啊翁萬達嚇。因為蘇東坡嘅名氣呢係又係數一數二噶，文豪之中啊，佢同埋李白係媲美噶嚇。呢度唔係我讚我哋啲祖先啊，確實佢天才啊，係數一數二啊。我哋啲作為嘅子孫有1/1000都係不得了啊，個人認為嘅。又相對比於面前見得到啊，啱先舊話重提啦嚇，唔好介重複。因為嗰啲觀賞點太多啦，呢個視頻可能比較長。佢嗰度三江，但係呢度咧，嗰條係榕江啊，面前嗰條玉帶榕江呢度一牽，好難得有咁大條江。榕江玉帶水好標準啊，見到嗰條白色嗰條，似條玉帶嗰條，非常標準嘅玉帶。佢嚟嘅地方就喺邊度咧？先講水啊。佢就立昆山近邊新人嚟嘅地方咧，在子方同埋貴方呢個位置見到水。又在貴丑第一都係貴丑嘅方嘅南北江交，呢度見到兩條江啦喺呢個位置係清晰見得到嘅。等一陣我出嚟嗰度再放大俾大家睇，因為依家個鏡頭在呢度睇得唔夠完美。面前繞一圈去嘅地方去某方。呢條玉帶水係嗰條大榕江已經用晒佢啦。再遠次嘅地方咧，見得到嘅地方先講遠嘅先啦，依家唔講近。遠嘅地方係鳳凰山，嗰啲峰嗰度起翻嗰啲潮峰，好秀麗、好高、好尖秀嗰度，係鳳凰山一片築巢。鳳凰山腳大家都知道啦，嗰條有條韓江，依家表達慢慢清楚，所以話嗰個視頻你要比較長啲。近次呢個咧係雙寶山，大家都知道雙寶山我哋拍視頻多又拍得多。雙寶山係嗰條榕江同埋嗰條韓江夾住嘅，到雙寶山呢度大鎮。然後睇到某方呢度就同本身個白虎山呢度鎖水鎖得好緊嘅，水性艷美艷美般嘅存在。我哋再嚟睇面前，從坦神呢度睇起，個星喺呢度好大力。呢個係金星，一陣再講鳳凰山好大片。坐落呢一度，佢雖然冇近岸，但係坐落呢度唔覺得佢傾瀉。然後出嚟咧，唐局你十大名份攞唔攞得咁好嘅唐局？咁平整、咁嚴嘅，可以真係可以講千斤萬馬用落。
100幾十萬個軍隊在底下呢度，唔會覺得擁擠。呢啲真真正正嘅名堂能用千軍。雙寶山呢個位置同埋嗰邊揭陽都有一條山脈過嚟，因為呢度有嗰啲荔枝樹遮住啊，唔睇得到。佢出去呢度，除咗兩邊龍虎，等一陣再拍兩邊龍虎。而家講都得啊，首先講青龍沙。青龍呢個沙在呢度，荔枝樹雖然係遮住，但係都知道好有神嘅。青龍滿現呢兩個字在呢度啊，又係完美體現。所以話佢呢度沙成格，水成形，就再嚟睇白虎。白虎俯伏啊！大家睇到點俯伏啊？又係嗰啲沙腳啊，兩邊抱翻嚟，好均衡，好對稱。嗱，呢兩個風形成個天馬風，好有情，好俯伏，佢唔好欺，唔好壓。所以話呢個地真係唔知點講啊！真係超越啲個人認為啊，仲係個人認為，我認為真係個格局咧，就比十大名份咗。大部分仲要勝一籌，當然十大名份啦係有幾個，我認為都係好靚嘅。但係嗰啲唔入選嗰啲，例如嗰啲麒麟吐火啊呢啲，其實都係好靚嘅。因為呢個星太靚啦，睇到啲嘢。唔係星又靚，堂局、水城、演潮，同埋兩邊嘅沙手個氣勢。都係無可挑剔，我認為呢個地真係無可挑剔。我哋再轉過嚟講，出到嚟呢度講下嗰邊先。出嚟呢度就唔使轉啦，出嚟睇到啲大局。出到嚟呢個位置嗱，向呢個方面，我要睇得到嗰邊個羅城嗰度，揭陽同我哋西嘅羅城同埋嗰個。左邊嗰個雙寶山連埋一齊，佢啲沙同埋啲羅城，佢本身出去兩層包都好，佢變成一層一層嘅抱環翻嚟。所以話佢嘅氣勢之外，佢嘅情意不失。所以話呢啲局內又緊，外嘅氣勢佢又得尖陣大堂局沙水潮風現地。依家我要放大，我要睇緊面，雖然有啲雲，但係應該都睇得清晰嘅。鳳凰山脈嗰一片築巢，非常秀麗，呢點無可挑剔啊！我哋再縮翻嚟咧，就睇熱星，因為呢個地咧冇無人機拍唔到啊！呢度係禁飛區，所以話你哋想要過嚟睇咧，一定要實地。咁無人機拍起嚟仲要完美啊！睇到熱星、金星，標唔標準？飽唔飽滿？現唔現人？整唔整體？就問下大家，係嘛？呢度坐咗幾個鐘，我哋除咗讚嘆仲係讚嘆先嚟拍視頻。背後個像無人機睇唔到，依家可能睇到少少。大土星開大像，一幅好天性。然後坐喺北邊呢個角落嚟，化金結地。我話呢一個地咧，潮汕嘅地咧有兩個，依家總結。我哋經常睇過好多次嗰個就係雍萬達呢個逆三江。我認為排豪咧，然後到呢個五福古呢個，佢呢個地無論名氣啊，同埋嗰啲山水格局，我認為都係上格喺廣東地啊。因為佢哋水城雖然係逆兩見到兩條大江交，但係佢完全都唔會輸俾雍萬達嗰個逆三江，因為佢哋玉帶羅城水太靚啦。大家咧真係愛好嗰樣嘢咧，呢個地啊值得嚟大家參考。佢除咗山水嘅知識，仲有佢人文知識喺入邊。啱先講啦，蘇東坡有好多題詞，有好多墨寶同埋啲祭文喺呢度，所以話佢個人文價值又係非常高嘅。我認為呢個地咧真係超越廣東十大般嘅存在。